睇片之前记得订阅如一 YouTube， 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哋先至可以走得更远。每一次嚟廣州巡迴咧，我都非常之期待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好中意你哋嗰個 feel 啊，嗰個 energy 啊。可唔可以再俾個 feel 下你哋廣州嘅 energy 啊？好聽嘅。咁就喂，上次廣州嘅演唱會記唔記得係幾時啊？5年前。數字都幾驚，你哋驚唔驚？有啲驚，唔驚啊！我有啲驚，因為即係再過19年，我先再嚟開演唱會，我諗。我第一次拍戲。Oh my god！ 第一次拍戲。係啊，第一次拍戲。好傻啊！見到你傻，但係我都唔係精都係癲咯。卡通啊嘛，嗰一次。係啊。跟住同你再合作就係2015年，就係你喺台劇演翻出嚟，我做你嘉賓啦。喂，做 baby fat 啊！你講死。我夾咗幾年啊？呢個。8年啦。係啊。喂，我哋8年後再影翻上嚟成唔成？對照啊，唔該。見到啦。OK 啦。佢哋都冇變過樣。好難啊，變咗好多啦，10幾年前。OK， 好，咁啊，你一場嚟到，喂，你而家住喺北京咁遠嘅？係啊，因為唔該曬，你專登飛過嚟，可唔可以再俾多啲？